派咗一首新歌啦。係我會話新歌前奏一起第一下咧，就我乜都未睇嘅，我真係乜都未睇嘅情況底下咧，一聽到個前奏我就哇！跟住我咧睇一睇個 credits 就見到，我就知點解。你生 design 咯。我就唔係，我首先第一樣嘢，我想同你講，我唔知呢個應該係恭喜啦，我相信。我覺得而家已經有一種音樂嘅感覺係好洪家豪啦。哎呀，點啊？係，即係我覺得我嗰一下真係覺得，哇！終於有一種聲一響起，你會覺得係洪家豪自己寫㗎。但係其實我冇乜做過呢啲喎，以前點解？我諗係因為 Learning Curve 嘅嗰幾首歌。嗰個感覺好強烈，所以令到即係當有洪家豪自己創作元素好強嘅嗰啲作品就好有特色，同埋好明顯咯。咁好咯。係啊，所以我呢一下首先要同你講恭喜。真係多謝你，突然間覺得你好美豔動人啊！而家呢一刻係。我未講呢句之前咧，好醜陋，好似女巫咁樣。唔係啊，因為你今日 casual 啲啊。係啊，係啦，咁所以咧今次呢一首歌咧叫做閃光啦，然後作曲作詞編曲洪家豪，監製有家豪，再加上 Randy 啦。係啊。咁就呢一首作品我諗首先係講咗點樣寫出嚟先啦。既然咁洪家豪嘅感覺嗰陣馀嘅話，點寫啊？其實都幾隨心㗎。即係或者要講翻少少就因為2024年即係黑玻璃好 hit 啊。咁啊佢直接除咗你令到你嘅事業有一個高峰啦，即係音樂上嘅 achievement， 即係有個高峰之餘咧，佢直接令到你其實你嚟緊嘅歌係好難突破佢。咁呢一個佢即係唔係一個負面嘅。咁所以其實一個議題就係經過咗2024年嘅黑玻璃之後，其實你做啲咩先？2025你中意 R&B 啦，即係咁你再做 R&B。其實唔會叻過黑玻璃，啲人都可能係聽翻黑玻璃，或者都係覺得黑玻璃好啲咁樣，咁即係等於冇咗首歌啦，即係等於掩蓋咗啦。K 歌唔係嘛，即係你以前都有好多啦，喺即係向上爬緊嘅事業嘅時候有好多，亦都有好多係唱到而家你去商演都要唱啊，或者基本上即係唱得最多係咩？真係你講 K 歌，車站 K 歌啊，又或者大家最想聽到洪家豪唱嘅作品。你覺得係你可能商演最常見啦，商演一定要最近啲最 hit 最。即係唔講黑玻璃，黑玻璃就一定係呢一年。係啊，一定係黑玻璃啦。跟住係咩？掉進海的眼淚。冇逆時車站主角光環。逆時車站主角光環係佔據一角半咁咯，你當。即係係咯，跟住其次就可能係及時行樂啊嗰啲咯。係。係咯，咁但係係咯，即係你即係。我而家又明咯，即係嗰啲歌手可能有啲首本名曲，佢真係要係咁唱嘅咯。咁啊，所以頭先講緊係咯，即係我就會發現，即係你做翻 K 歌又唔係咁，到底2025做咩咧？即係我諗咗好耐，因為冇人會幫你諗，冇人諗得會比你更加清楚。係啊，即係你有晒利弊咁樣嘅時候咧，咁我又諗咗好多，最後決定我要做一啲比以前洪家豪啲嘅歌咯，因為以前嘅歌咧，即係有時候我自己就會好慨嘆，即係當然你作為一個歌手，你向上爬緊嘅時候，其實你參與個音樂，你參與咗幾多咧？即係你係一個歌唱嘅人咯，你係一個產品去 present 呢個歌，但係你冇參與過咯，即係就算縱使你作曲有個琴。咁你作咗個歌，有個 demo，你幫我編啦，冇乜特別㗎，你都係嗰啲編法啦。寫詞我想寫個關於失戀的故事咁樣，即係我唔係話咁樣嘅方向唔好，我係覺得呢個模式唔係我而家追求咯。我而家追求希望係我真係可以參與到多啲音樂唔同嘅部分，所以我俾咗個目標自己2025就係應該咁講。我最後嘅定案就係2025嘅所有音樂上嘅決定都要係我決定咯，即係一字一句乜嘢都好，即係明知係錯，但係我覺得係可能會係啦，咁我都會係堅持咁，所以我打晒電話俾啲監製先㗎，講晒有可能合作嘅人，我打晒我會有個咁樣嘅方向咯，所以你唔好介意啊，即係。係咯，如果你接受唔到就大家算啦咁樣，咁但係 Randy 又 OK 咁，咁我就好順理成章就話咁，梗係做啲自己中意嘅嘢啦。其實都冇刻意去諗，咁但係寫呢個歌嘅時候就
我一路寫個腦，其實已經有少少呢個歌到底應該要點編啊，咁樣就好順利嘅。其實講話像儀式化，歡呼聲中有些芝麻，感受付上代價，幾多刀鋒偏偏割下，甜言傳咗兜圈當作緩和，指出你視線偏偏拆穿我，失手繼續琢磨，為情內自我感錯，用黑影掩蓋煙火，像閃光的那位，其實就是我，看着我身影閃過，偏惹是榮辱痛楚，至少的我，交談中也談論過，案例太多，處境多姿多點播下誰是我。呢一首歌可唔可以話真係坐喺度專心啊？我想寫首歌，然後坐喺度就寫首歌而出現，定係其實係都係可能以前嘅 demo？唔係以前嘅。即係今年我諗住做嘅歌就唔好再係以前寫嗰啲啦，嗰啲啦。咁啊，但係咧，佢係一個好神奇嘅，佢係可能你當有3類曲風，我嘗試緊寫 A、B、C 咁樣啦。咁其實佢係屬於 D 嘅，咁但係我一路寫緊 A、B、C 嘅時候寫 A，唔係好啱數，寫唔到 B 又寫唔到 C 又寫唔到，無啦啦就寫咗個 D 出嚟咯。咁一寫完，哇幾 high 喎！跟住做咗略半首嘅 demo，跟住 send 俾 Aaron，即係我公司 A&R 啦，即係佢答一句做。咁樣就去啦，冇開會嗰啲噶啦已經。咁你覺得而家寫到呢一首曲，或者當時人你寫到呢一首曲嘅原因係，即係嗰排嘅你吸取咗啲乜嘢嘅元素啊，吸取咗啲乜嘢嘅靈感而出現啊？定係其實你心底裏面因為其實我覺得呢首歌係非常洪嘉豪平時口述嘅嗰一個自己嘅。係啊。即係平時你同我哋講啊，可能你喜歡嘅音樂類型，或者你喜歡嘅日本嘅 J-pop 又好 J-rock 又好，其實大家未必咁多喺你嘅作品裏面聽到啦。但係可能喺你即係可能一啲 live 嘅演出裏面，你都有嘗試啦咁。所以我就話呢個可能係好多我哋平時喺嘉豪口中聽到嘅你想做嘅嗰樣嘢。今次就好似有一種將佢哋終於實現咗，或者叫將個雛形第一步做咗出嚟。做嘅時候或者俾 Aaron 聽嘅時候咧，俾公司人有聽嘅時候，其實有冇覺得啊？其實佢哋會唔會彈翻轉頭咧？定係其實自己有想修改空間？你已經會覺得喂唔係馬上你黑玻璃咁，你都仲彈我咁樣，即係咧，你明唔明啊？咁你想做，我就直接同 Aaron，因為我真係太好熟啦，我就話係咪年年都要有 hit 歌先？咁佢即係公司角度、商業上梗係覺得要啦。咁但係我就會問第二個問題就係你 hit 唔 hit 得過黑玻璃先？你好難噶嘛，你要撞噶嘛，有啲運氣嚟噶嘛，咁樣。咁但係答翻你第一個問題就係，其實佢唔係一個我覺得要寫，即係純粹係我個腦一直都有呢一個血流緊，但係一直都冇未出現到咯，係啦。怎麼開始發覺厭倦？明路太短，怎麼去作了斷？發生放射時未敢作打算，我鮮血在耗損，去回復極太紊亂，能安好是我心願，於閃光的那次。逆轉，看着我身影閃過，
沒找幫助，讓情佛輪迴下去，接受結果，去找新角落，消失後忘掉我，願閃光下明白到我。但我聽到呢首歌之後呢，我即刻去揾翻，究竟我覺得有洪嘉豪嗰陣錘係源自於邊一首歌，俾我一個咁大嘅感覺呢？咁究竟係 Learning Curve 嘅其中一首，定係自問自答呢？我唔知有冇同你講過，其實我好中意自問自答呢一首歌。我都中意㗎。我覺得嗰個暗黑好，再加上文詞啦。但佢本身即係如果俾我揀個編曲，我未必會係咁咯。而家即係當自問自答。係啊，當初最後選擇咗係咁啦。但係哇，呢首歌到而家都係唔知好難唱嘅。其實我記得嗰個版本現場再聽你唱嘅時候，我覺得嗰個版本係更加淋漓盡致，即係更加揮灑。好難唱呢首歌。不過 anyway 啦，即係以前就係寫咗啲好難唱嘅歌咯，而家就越寫越易唱咯。哦，所以呢一首歌，今次呢一首閃光算易啲，即係個 range。但係咧，我又覺得呢個易啲唱咧，佢嗰個 range 好適合我，即係你又唔會覺得呢條友好用多咗力啊，好辛苦，或者佢又好輕鬆，或者太輕鬆又冇，都幾 expressive，我都幾意外。係，我諗同埋因為呢一首歌，我覺得個感覺好洪嘉豪之外咧，我諗令到大家最亮眼嘅東西就係琴啦。咁我見到文案有介紹就話喺錄音嘅部分，即係嘉豪都參與咗好多彈奏上面嘅演繹啦。係參與嘅部分包括係咩啊？其實你可以當所有嘢都落手落腳有份處理嘅，即係譬如個 demo 其實就可能六成係而家你聽到嗰個版本啦。咁但係因為譬如段琴 solo 其實唔係 exactly 我度㗎，因為我唔會度得比一個真係彈得好叻嘅樂手好啊嘛。咁所以我就有咗個朗咯，即係譬如啲 chord， 然後有輕有個朗，我要係點樣？呢個位要鬆啲，呢個位要密啲，呢個位要點樣？跟住然後我同佢係執咗好多轉，來來回回又有2-3個版本，係完全唔同嘅版本。最後揀咗呢個，然後之後咧就去到即係又上去 studio， 即係逐粒音喺度，即係係啊揼。我話唔係呢個音，我覺得 melody 係要咁，因為我有個 melody 俾佢嘅嗰個 solo 度。咁所以就即係喺呢啲方位，即係呢啲方面就唔叫一手一腳，但係落手落腳咯。咁但係因為我第一次參與呢個嘅。叫做真係編一隻歌咧，即係而家唔係而家嗰隻，即係而家嘅編曲模式就唔再係話我要寫晒所有譜 exactly 個樂手彈，然後 more likely 就係其實你有個朗俾咗個 chord 佢，咁跟住然後佢聽咗你個 demo，其實佢知道係點樣咧，佢再喺個玩法上面佢就可以發揮咯。我諗到，即係你意思係你首先有個咁樣嘅大概嘅諗法，或者最主要嘅嗰個走向嗰條路線，然後就再同 Randy 啦，又或者真係彈嘅樂手。佢哋又加佢哋嘅發揮，佢哋唔會走太遠嘅。係啦，但有一條主要嘅幹道就係洪嘉豪諗出嚟，即係我想你哋大家喺呢一個範圍裏面，你哋射你想射嘅嘢啦。就係有係啦，你可以哇，你解釋得好好喎，係啊。我理解係啊，解釋得好好喎，係啊。係，除非有啲好細微嘅、好堅持嘅位，譬如話呢度一定要有呢粒音，一定呢度一定要有個，一定要點樣打嗰啲，因為係好細微㗎有啲位。咁嗰啲位我就會好堅持，即係要佢哋抹低。可唔可以問今次呢一首歌錄音嘅樂手包括啲咩啊？其實咧只係得2-3個人嘅啫，即係唔計和音啦，和音即係叫 Raymond 啊。其實咧我只係整完個 demo 之後咧，我就已經諗到係一定同阿基仔啦。咁我真係做 show 嘅時候邀請佢話嚟緊一首歌可唔可以錄啊？咁佢哋就錄，仲話喂，不如一齊錄啦。即係佢兩個一次過咁樣，咁就哇！我真係覺得呢個係我嗰日錄 bass 同鼓喺最開，即係叫做我定晒個琴先，因為琴我可以控制到嘛。我同一個叫 Dick Wong 嘅人就做啦。咁其實除咗嗰段琴 solo 之外，另外嘅你聽到嘅所有琴聲，其實都係80%都係我㗎啦。咁有咗個琴之後咧，有埋個 final 嘅琴嘅 solo 之後咧，咁佢哋再喺上面咧，我直情係覺得我錄完啊，即係。佢哋兩個喺度度，一路喺度度啊！呢個位點樣，然後之後佢再將我嗰樣嘢去升華到好正嗰啲位咧。完咗嗰2個鐘頭 session，我直情到咗2個鞠躬啊！我同佢講話，我第一次即係
覺得自己真係做緊音樂，同埋我覺得原來香港樂壇有你兩個係福分嚟嘅，真係好癲，即係可能中意音樂嘅人咧，有機會參與下呢啲 session 咧，你就會發現哇！以前冇做過音樂，我覺得6-7年冇。講真啊，即係我哋做歌手其實真係冇咯，所以今次真係第一次做音樂啦。咁其他就 Randy 其實就咁多咋，其他你聽到啲嘅 synth 啊，阿的另外嗰個鋼琴手仲幫我加咗啲 organ 嘅，咁咯，咁佢覺得要加啦，咁我又覺得加完又 OK 喎。咁但係仲有啲 sound effect 啊 synth 啊。有啲其實有好多生意 effect 㗎，你聽到啲有啲嗰啲好多咁，嗰啲就係我加落去嘅。因為你做完之後咧，到佢哋真係錄咗真樂器之後，你發現原來佢哋轉咗啲打法啊，轉咗啲玩法，你又會轉一啲嘢，又要加翻多啲嘢咁樣㗎。咁所以就加減咯，係咯。咁我好記得有一次同你做訪問咧，我唔記得咗係邊首歌啦。我覺得加生意 effect 同埋加唔同嘅聲咧，都算係你好signature嘅一個動作嚟㗎。因為讀書嘅咩咯？學翻嚟嘅，我記得嗰首歌，我仲同你講話我覺得背後嗰啲聲好聽，跟住我冇加把嘛。係啊，跟住你仲第一句同我講，我冇加好多嘢啫。我話唔係，但我真係聽到啊。跟住然之後後尾你就同我講過，係嗰啲係有加，我心嚇死我。同埋有原因㗎，即係唔係亂咁話求其加啲嘢。當然喺 within 個音樂有時嗰啲 transition 嗰啲無啦啦加個即係咁嗰啲就梗係冇原因啦。咁但係即係譬如今次個 intro 其實就係即係講好似個人慢慢就嚟死啦咁樣咯。咁所以呢啲好簡單嘅 sound design 咯，即係多啲畫面俾大家啦。咁所以裡面咧就有啱啱阿嘉豪提過嘅一丁大鼓啦，然後機仔係 bass 啦，然之後 Randy 係吉他啦，然之後你同埋的光就係彈琴嘅咁。實說只因找不到打火機也很不忿，別暴露了真心，除非想惹公憤，別代入我身份，真的感恩無人慰問，欲落淚也不需抹去烙印。的笑，命運跟隨瞳孔變焦，從什麼時候開始講算了罷了，當天血也熱過，怕結焦，後悔嗎？將青春消耗的年華，傷痛嗎？心底收起舊瘡疤，想通想透嗎？苦苦的掙扎，多麼不瀟灑，不需作結論嗎？只想到最後別看花。其實我好想問多少少琴嘅部分嘅，因為大家如果講起嘉豪玩樂器咧，就一定係諗起你彈琴呢一件事啦。佢係識彈琴啫嘛，係。可能遲啲有其他嘅。唔會㗎啦，點學啊？大佬30幾歲。好，嘉豪唔會再學其他樂器㗎啦，喺度幫你。盡力啦，盡力，睇下有機會啦。咁呢件事我想討論嘅就係因為當然嗰個 solo 係好有型嘅。我覺得有型之餘咧，就係中間仲要有兩句歌詞咧愣住咧，就令到嗰個感覺就更加升華啦。咁我當然期待啦，我相信樂迷都期待就係呢一首歌 live 嘅時候，咁就黃家豪就係即係表演嘅時候啦。咁但係如果真係問翻盤古初開，你當時第一次學琴嘅原因，然後再嚟到而家，即係以一個歌手嘅身份嚟彈琴，中間經歷過好多唔同嘅嘢啦，即係讀演藝嘅嘢又好，又或者出嚟做工作嘅時候又好，嗰陣時可能冇咁多機會，真係自己落手腳彈琴啦，就可能係操摸一啲唔同嘅部分啦咁。如果真係翻返去盤古初開，點解會學琴？係咩原因？俾人逼咯，係咪屋企人逼嘅？俾阿爸阿媽逼嘅咋？但係你唔想嘅嗰陣時，即係咁多個人講緊係2-3歲就彈了，佢開始學。係啊，我唔知點解。但係冇，即係佢哋冇諗過其他，即係冇諗過吉他、小提琴。冇啊，佢覺得你學識咗琴咧，你就乜嘢都會容易啲學。係唔係真㗎？我唔知啊，我唔知，到而家我都 figure out 唔到呢樣嘢，因為真係幾派人嚟㗎。你彈吉他嗰啲人係唔會識彈琴㗎。係彈琴嗰啲人，你都唔
好少話無啦啦。如果而家俾支吉他嚟咧，我識彈可能一兩首歌，即係數 chord 嗰啲自己嗰啲或者係係啊係，之前都有試過嘅，因為咁咯，即係咁咋，俾人逼嘅咋。到青春期反叛期更加係俾人逼嘅咋。你有考晒咁多試？有啊，因為媽就話一定要考完個8級先準放手，先你先可以選擇唔彈咯。所以你係被我之前有聽過 Gordon 同我講，你係記譜彈琴定係佢講個説法係咩？因為佢話即係有啲人咧學琴咧係淨係記譜嘅啫，咁我就覺得其實咁樣係唔好，因為佢淨係為咗應付個考試。我知佢講咩啦咁。你係因為我係可以聽完一首歌彈翻出嚟㗎。哦，係啊，我係某一年咧小學、中學某一年咧中學開始中意聽，即係開始，因為咧以前就中唔中意彈 classical，我做乜要彈莫扎特、貝多芬做咩啫？我係聽周杰倫㗎嘛，即係小學係嘛？咁到中學開始就有啲廣東歌嘅嗰啲。琴書王力宏嗰啲啲琴書啊，跟住之後咧就我記得有一日咧就唔開，係有一日開竅嘅突然之間，因為咧以前咧就即係右手就會彈 melody 啊嘛，跟住咧突然之間有一日咧右手彈薛凱琪嘅《男孩像你》，我無啦啦識配個左手落去，係自然自己無啦啦識配咗個左手落去，跟住原來 get 到佢個 form 啦，即係 get 到即係嗰個一首歌一個流行曲原來係。點樣咁樣係原來係咁樣嘅喎，咁樣即係咁樣開始，我都唔係即係，但係我唔係好叻嘅就彈琴，即係你唔可以覺得我係一個超叻嘅人，但係我係幾。你中唔中意彈琴啊？如果而家問都中意嘅，係咯，但係我幾 jammable 咯，即係我可以係 jammable，但我唔係一個好 classical 嗰啲，即係手好快，唔係嗰種嚟。係，但係而家開始明白到即係學習呢個 classical 嘅真諦未啊？都明啲咯，係咯，有時有用咯。即係可能入咗血之後，喺真係要做創作，又或者真係要彈嘅時候，就會用得着啦。咁少少咯，你都好，即係譬如今次呢首歌都冇嗰啲 classical 嗰啲嘢㗎。但係嗰個 solo 嘅部分，即係當然啱啱你有提到就話你都有一個範圍，然之後由另外一位琴手一齊同你研究啦。jazz 咯，嗰度係。係啦，標準啲咯。但係嗰一度嘅嗰個設計同嗰個諗法，要表達嘅畫面當然好強烈啦，因為 solo 啊嘛，所有眼都係望住彈琴嘅嗰一個位㗎咯喎，咁樣。咁嗰個位嘅嗰個 design 要表達嘅嘢，最後我哋應該係點樣解讀嗰一段？我係諗，即係我係隨住呢個嘅諗，即係因為都寫咗歌詞㗎啦嗰陣時，咁啊覺得，喂呢啲咁嘅歌，梗係學東京事變咁有一總之一定要有個好勁嘅琴 solo 啦，係勁到你即係。唔好，你係解讀唔到嘅，有啲即係呢個，我今次呢個都解讀到。東京事變嗰啲歌係到至今你都唔知道佢係咩音。同埋長好多㗎嘛，佢哋嗰個差唔多啦，都差唔多啦，同呢個有啲佢哋有啲再 extreme 啲。咁一定要有個琴 solo 啦，同埋廣東歌冇琴 solo 㗎嘛，即係都係得。即係 intro 嗰啲啫嘛，同埋你一諗 rock 咁咪吉他啦，咁但係冇琴嘅角色噶嘛，咁我就淨係識琴，咁梗係彈琴啦。跟住我本身已經有咗個歌詞啦，我覺得嗰度咧係一個好似武俠片，即係一套戲咧，一套有打交嘅戲，終於嗰兩個人相遇要跟住，然後你眼望我眼打啦嗰個位。總之solo 嘅嗰一段就係打緊㗎啦。係即係似係嗰啲。噔噔噔噔噔噔噔，即係有個草，有個森林裏邊，係啦，啲草飛起，跟住然後兩個開始就埋去飛起咗。突然間有一陣風吹埋嚟。係啊，所以唔係冇畫面嘅，講真，我真係有呢個諗法㗎。係啊，咁就係啦，因為即係譬如呢首歌閃光咁樣，我就講我同個光終於即係相遇啦。即係你眼望我眼，我要逃，我要走啦，即係我要閃避佢啦。我要變閃光就兩道閃光閃嚟閃去，即係我有個咁嘅小即係中二病畫面。呼吸中的養分帶有憎恨，愛的這麼過分，我卻忍不忿，別再試上來接近。早走失的信任，那次質問，口中所講責任，從來沒上心，想掌摑你後換來興奮。
沒法抑壓心裏想說請你趕快點死，用我一切可怕找我方法看你筋竭力疲，如何摧毀你然後忘記，我給你的痛如此失控，這傷勢誰敢觸碰，每一次也出手竟這樣重，給我的愛是否應用，還換來大聲指控，切開皮肉心肝雙手獻奉，有種愛只會跌倒失重，跌傷了才懂得痛，痛得你情感反覆愛被操控，可惜到最後才懂，你已傷得太重。所以呢、這個琴 solo 嗰度就係洪家豪大戰閃光啦，係啊，好老土啊呢、這個名。唔係啊，我都變咗閃光㗎呢首歌個歌詞。係，但係即係嗰一閃光 VS 閃光。OK， 咁佢翻嚟就係、如果呢一首歌裏面要講嘅嗰個意思，要表達嘅嗰樣嘢啦，我哋翻翻，即係我哋見到 solo 嗰度啱啱你有提嗰啲啦。咁但係如果終極最大嘅 message 喺閃光呢一首歌裏面會係？如果好概括咁講就係、即係我而家做咗歌手嘅代價咯。你好概括咁講，咁如果仔細啲就係想講，我喺翻屋企嘅途中，成日覺得自己好似一隻過街老鼠咁咯，即係要避開啲人啊，唔好俾人知道我住邊啊，咁咯。係一個咁樣嘅好簡單嘅一個故事嚟嘅咋，所以就係洪家豪的困擾，都唔係困擾，我覺得係個抒發啫，即係我純粹係，因為坦白講，即係你揀噶嘛，咁你要接受呢樣嘢啦，咁除非係咯，咁有時好似其實你可以當呢個係個 IG post 咯。你想發出一個 IG post， 但係我唔想講，即係唔想打啲字出嚟，我就變咗喺首歌度講出嚟。咁我覺得呢個係好正嘅。呢個係啊。係啊，即係好串啊！創作者可以才可以嘅。我有啲嘢想講，但係我唔講俾你聽，我唱唔俾你聽，同我彈俾你聽，再揾一啲好勁嘅樂手一齊做首歌。做個武俠片係。但係我想講。個個都覺得嗰段琴 solo 我一定要喺 live 度彈出嚟。咩時候？即係嗰段琴 solo 大家都好期待，你啊彈啦咁樣。但其實我並唔覺得閃光呢首歌要一路彈一路唱，應該要企喺度唱。咁你可唔可以到 solo 嘅時候？個個都係咁講咯，所以就好似必須係要咁做咯。哦，OK，咁你而家理解洪家豪嘅意思就係，其實喺你心底裏面嘅嗰個想像就係閃光嘅呢一首歌嘅嗰個 solo。我幻想唔到佢一坐低，咁就即係有好多嘢佢彈唔翻出嚟嘅，一路唱，你會同個人個腦袋係升唔到，係啦撞咗㗎嗰啲節奏啊！你有冇試過？我未啊，到而家都未練個 solo 啊，好。但係我嚟緊嗰個月，下個月會有，即係可能會有機會要唱一次，要 live 表演一次，即係唔係嗰啲商演，佢真係有 band 嗰啲咁樣，就我都諗緊，唔係即係如果你真係會唔會有機會我哋聽到閃光嘅呢首歌嘅 live， 然後唔係你彈 solo 㗎？可能係㗎。係啊，我覺得喺你嘅世界絕對有呢個可能出現啊！洪家豪我唔想彈，我覺得唔啱啊。其實我有咁即係咁有性格，我個人好冇性格嘅啫喎。你會講呢啲？我講咯，我講完之後都係彈咯，係咯，即係你個世俗威逼都係要彈嘅，應該都係要彈㗎啦。但係咧，閃光呢隻歌嘅 style 咧，有啲聽眾可能中意聽呢一類型嘅歌咧，佢 relate 唔到呢個人係洪家豪。同埋即係可能我不嬲都聽開呢啲比較可能有格調啲啦，即係深奧啲啦嘅音樂嘅時候咧，其實喺佢哋眼中，洪家豪從來都唔係即係會聆聽嘅人。即係如果係啦，你明唔明啊？所以係要啲時間去 branding 到呢樣嘢咯，你要多啲時間去說服佢咯。咁今次喂，連我編都係自己編埋，咁你應該。呢隻歌應該你唔會覺得，成日啲人都話香港啲歌冇編曲，其實即係呢隻你唔會話冇編曲啦啩？去到臨尾 chorus 都仲要整個轉個 swing，而係合理地出現，我覺得有啦啩。但係最緊要大家係咪？我好驚佢宣傳唔到俾人哋啊！係。我又覺得唔會，但係反而喺度係想問家豪，如果而家呢個製成品出現啦，自己參與程度有咁大，有咁多咁犀利嘅人，即係同你一齊完成呢一首作品啦，你覺得呢一首歌同你一開始嘅嗰個想像，或者一直以嚟對佢嗰個理想嘅投射一唔一致啊？一樣。係啊。咁咪夠咯。所以我咪話個決定要我決定嘛，所以係一樣。
呢個叫做打開洪家豪 J Rock J Pop 嘅第一步啦。唔知係咪叫 J Pop？其實我覺得都有少少嘅，都有少少嘅，即係總之呢一方面嘅第一步啦。咁而家有閃光呢一首歌啦，家豪今年嘅第一首派台作品就係今次嘅呢一首閃光啦。咁所以就期待你跟住落嚟其他唔同嘅歌，跟住然之後再同你傾偈啦。